壽司迷唔好錯過呢一間壽司鋪咧，有自助嘅壽司吧，仲可以即場燒超新鮮嘅海鮮，一次過滿足晒你食壽司同時燒海鮮嘅願望。仲有，我會同大家比較翻之前推介嘅兩間人氣壽司鋪，睇下邊一間先係最抵嘅推介啦。大家好，歡迎翻嚟樂遊日本，我係阿 T。咁嚟緊呢，好快就農曆新年啦。咁好多朋友仔呢會嚟福岡玩，跟住呢，佢哋就問我啊，有啲咩抵食啊或者好食嘅壽司鋪介紹啊咁樣。咁除咗之前介紹過喺博多嗰間雪崩壽司啦，仲有一間係天神嘅葫蘆壽司。咁跟住呢，我就覺得呢一間壽司呢個 CP 值係超高啊。咁佢就係位於赤坂嘅博多豐一壽司啦。咁開始之前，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嘅頻道嘅話呢，咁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啦。咁呢個頻道呢係關於一啲日本嘅小知識，即嚟旅行嘅小貼士同埋資訊嘅。好，咁我哋就開始。咁如果我哋搭地鐵嘅話呢，就係空港線橙色呢一條啦。跟住呢，我哋可以去赤坂呢個站。咁如果你天神站過去嘅話呢，其實一個站嘅啫，2分鐘。如果你係博多過去嘅話呢，4個站，大約6分鐘左右啦。咁到咗赤坂站之後呢，我哋可以喺1號或者6號出口出咗嚟之後呢，轉左向翻後邊行，向住海嘅方向呢，大約行11分鐘左右啦。去到呢一個十字路口嘅時候呢，向左轉，跟住一直行呢，你就會見到呢一個博多豐一長濱食堂噶啦。咁其實佢仲有一間咧喺博多碼頭嗰一邊嘅，咁佢嗰間咧就比較大啲，不過咧就冇得預約嘅喎。咁我轉頭會再同大家講下嘅。咁佢呢度咧有得預約㗎，咁你哋可以用 Tabelog 啦，或者係 Google 都預約到嘅。而如果你預約咗嘅話咧，你張台佢仲會擺個名牌喺度㗎，好有心思嘅。咁佢呢度出邊咧有個自助嘅壽司吧嘅喎，咁所以咧要自己去攞個盤，攞完個盤之後咧，佢左手邊咧就係呢個壽司吧啦。咁佢啲壽司種類咧都幾多噶，咁佢呢個壽司吧呢，有成3-4米咁長，當中雖然有啲壽司會重複啦，但係呢，佢都有成差唔多30-40款左右唔同嘅壽司俾你揀噶。咁佢最基本嘅壽司有海膽軍艦啊、中拖羅啊、鰻魚啊、三文魚啊、蝦壽司啊、山蝦壽司啊，呢啲呢，全部都有嘅。蛋壽司都有，最令我估唔到呢，就係佢連花之戀都有喎。跟住呢，佢仲有好多唔同嘅貝類啦，同埋呢有好多唔同嘅魚嘅。咁有啲魚呢，我都唔知係乜嘢魚嚟㗎，但係朋友話食過呢都幾好食，而且佢鋪頭隔離呢，就係福岡嘅魚市場啊。咁所以呢，佢成日都有啲新鮮嘅魚呢可以運過嚟鋪頭呢度整啲新鮮嘅壽司俾大家食嘅。咁記得夾完啲壽司之後呢，唔好即刻翻埋位食喎，你要示意店員呢幫你數一數你已經夾咗幾多個壽司，跟住呢，佢就會幫你 mark 低佢噶啦。因為佢呢個壽司吧呢，全部都係130 yen 一件嘅，咁所以呢，店員呢會幫你先記數，跟住最後呢，你埋單嘅時候呢，佢就會幫你計翻幾多錢噶啦。咁我想講佢個海膽呢，雖然少啲份量，但係呢，好甜好好食啦。個中拖羅呢，雖然薄咗啲，但係呢，都係超級腍同埋入口即溶嘅感覺噶。唔好唔記得喎，最重要係咩呢？就係佢呢一度一嚿壽司呢，連稅呢都只係130 yen，130 yen 即係講至6個半，6個半你就可以食到中拖羅、海膽、甜蝦、筆記貝呢一啲壽司喎，真係真鮮價就食到呢一啲比較貴嘅壽司呢，係超級抵嘅。我自己呢就食咗好多海膽同埋中拖羅啦。咁佢除咗有壽司食之外呢，其實佢仲有其他海鮮食嘅，好似呢個酒煮蜆咁樣啦，超鮮甜，簡直係想飲埋個湯佢啊！呢一間呢我都唔係第一次食噶啦，之前呢我仲食過一個燒海鮮拼盤，仲有一個魚生當飯，佢裏面直情有半膽海膽跟埋俾你噶。咁佢仲可以用平板落單噶，咁所以如果你唔識日文嘅話呢都唔緊要，咁可以呢睇下佢幅相啱唔啱食呢先至嗌都得噶。咁佢鋪面呢都算大噶，有10幾張台，咁所以如果大家可以預約嘅話呢，最好就預約咗先，因為我今日呢係晏晝嚟嘅，咁所以呢相對地少啲人。如果你夜晚嚟或者你禮拜6日嚟嘅話呢，佢係 full house 噶，咁所以呢記得預約就會好啲啦。跟住佢仲有另一間分店呢，其實就喺呢個博多碼頭嗰一邊嘅。咁如果我哋最近嘅車站呢，就係呢個中洲川端車站。行過去嘅話咧，都要大約18分鐘，有少少遠。如果唔係咧，你都可以選擇搭的士或者搭巴士過去都得嘅。咁佢呢邊咧有幾個特色㗎。第一咧，佢個自助壽司吧咧係長好多㗎，咁款式咧都多少少嘅。
另外呢，因為佢超級多人排隊㗎，咁所以呢，其實佢都可以買外賣呢，你可以出去出邊碼頭嗰度有啲凳啊、枱啊俾你食嘢嘅。咁佢呢仲有啲炸嘢啊、熟食嘅嘢食㗎。如果唔食生嘢嘅朋友仔呢，都有嘢食嘅。咁當然仲有海膽食啦。咁海膽呢都係超正，同埋好似2000 yen 左右啦。我哋最後好似再嗌多咗2板海膽㗎。唔好見我哋嗌咁多嘢好似好誇張咁，其實嗰次呢，我哋有12個人一齊去食㗎。所以我哋除咗嗌壽司之外呢，仲嗌咗好多海鮮啊、刺身嘅嘢食㗎。啲燒蠔都仲要超大隻，好肥美㗎。呢張相你就睇到啲蠔咧有拳頭咁大啊，跟住我哋自製嘅呢一個海鮮拼盤先至勁啊，勁多螺啦、貝啦、蝦啊、鮑魚啊咁樣啦，咁佢就一大個盤咧載住俾我哋喎。你見到佢個碟咧有我成個人嘅身咁大啊，咁你就知道有幾誇張啦。同埋我想講係超級重啊，就咁講幾新鮮咧，大家就未必感受到。但係見到佢係咁喐好生猛咁樣嘅時候咧，你就知道咧佢嗰啲海鮮咧係有幾新鮮啦。鮑魚咧隻隻都係咁喐噶，除咗鮑魚之外，佢嗰啲蚌咧都好生猛噶。所以嚟呢度除咗食壽司之外咧，其實佢啲海鮮咧我都推薦嘅。如果 budget 許可嘅話咧，就可以試唔同嘅海鮮啦。同埋佢呢度海鮮始終係新鮮啦，咁所以咧供應量咧係有限噶。可以嘅話咧就早啲嚟啦。如果你太晏嚟嘅時候咧，可能就已經賣晒噶啦。如果碼頭呢一間咧係超級多遊客嚟噶，如果你想一開鋪就食到嘅話咧，你可能要早半個鐘左右咧嚟排定隊。如果佢係要寫名嘅話咧，記得寫名喎，因為咧你唔寫名嘅話咧，你排隊都冇用噶。咁最後咧，之前我都有推介過另外2間壽司鋪噶嘛，咁我想將3間咧比較一下，睇下邊一間咧大家覺得最好嘅。咁首先新鮮程度嘅話咧，我覺得博多豐一咧係值得俾佢5個壽司咁新鮮嘅。咁而之前食過嘅另一間咧壽司屋壽咧，即係嗰個雪崩壽司嗰一間啦，佢咧都係好新鮮噶，咁所以我都俾5粒壽司佢嘅。而葫蘆壽司嘅話呢，因為我嗰晚呢係好夜去，我唔知有冇關係影響到啦。咁個鮑魚呢係有啲硬啊，咁所以我俾佢4嚿壽司。跟住款式種類啦，咁博多豐一呢，因為佢有個壽司吧啦，跟住佢仲有好多海鮮俾你選擇啦，咁所以呢，我俾佢5個壽司嘅。而壽司屋壽嘅話呢，佢相對地就冇咁多壽司可以揀啦，咁但係呢，佢款式都唔少嘅，而且呢，佢有啲新穎嘅壽司喎，咁所以我俾佢4個壽司。而葫蘆壽司呢，相對地大家都可能係食 set 嘅關係呢，咁選擇就少啲，不過佢可以單點嘅，咁但係嚟得嗰度呢，通常都係會主力食 set 多啲噶啦。咁所以我覺得個款式種類比較之下呢，就少啲啦。跟住就到價格啦。咁博多豐一件壽司稅後之後呢，都係130 yen，咁就冇得輸啦。當然你可以食貴啲嘅海鮮嘅。咁而壽司屋嘅話呢，咁佢因為係新派啲啦，咁相對嘅價格呢，佢都係貴少少嘅。跟住葫蘆壽司嘅話呢，咁佢因為用一個性價比高嘅價錢啦，咁所以呢，我俾佢4粒壽司。咁最後就地點嘅方便程度啦。咁博多豐一呢，相對地呢，真係隔涉啲嘅，咁所以我淨係俾佢3個壽司啦。咁壽司屋呢，喺博多車站隔離啫，葫蘆壽司呢，就喺天神地鐵站出口附近就已經去到噶啦。咁所以呢2間呢，我都俾佢5個壽司。咁最後計算咗壽司數目出嚟之後呢，博多豐一呢，就有18個壽司。壽司屋咧就有17個壽司，而葫蘆壽司咧就有16個壽司，咁所以咧平均程度咧就係博多豐一第1名嘅。咁我都想講翻3間壽司鋪，其實我都推介俾大家嘅。如果唔好食，我都唔會介紹俾大家啦，係咪？咁不過壽司呢樣嘢咧會受到食材嘅影響啦，同埋可能壽司師傅嗰日嘅手勢啦，咁所以呢一個分數咧都純粹俾大家參考下嘅啫。咁今次咧又介紹咗一間我覺得幾好食嘅壽司鋪俾大家啦。我知道大家好想知道有咩燒肉鋪推介嘅，其實我自己咧有一間私心嘅燒肉鋪咧，一路都唔想介紹俾人，因為我怕會好多人去啊。咁但係如果大家真係想知嘅話咧，留言話俾我聽，留言燒肉啦，就燒肉咁樣。咁如果好多人都想知啊，咁我下次就介紹俾大家啦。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 like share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咁如果有啲咩意見咧，咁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想睇多啲日本最新嘅生活資訊或者係突發嘅事情咧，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嘅。有興趣嘅話咧，仲可以加埋我嘅 Facebook 同埋趣啊。好，咁我哋就下次再見，拜拜。